早前咧上網咧就睇到呢一個電話卡，佢有個功能咧就係有一個香港電話號碼，一個加拿大電話號碼嘅。咁而收費咧亦都好相宜嘅。咁我就申請咗啦。咁今日收到啦，哇好多禮物咯！佢會首先係揾個袋袋住張卡啦，然後有支原子筆送咗俾我啦，同埋仲有一個咧，我相信係好似 AirTag 咁樣嘅功能嘅東西啦。嗱，你見到佢係 Apple Find My，咁即係話咧，佢係可以用喺蘋果嘅一個我嚟揾扣起一啲行李啊，或者一啲重要嘅嘢喺度，我嚟俾你揾翻佢嘅一個 location base 嘅 device。好驚喜啊！收到咁多嘢，而家申請咗呢個 plan 咧，係34蚊60G 嘅，而呢個 plan 已經喺佢網上面嘅月費計劃裏邊消失咗啦。而家係35蚊50G。